係，大家好，現場報道呢個點火，入邊咧有炭，炭入面加咗啲咩咧？其實有啲濕濕地嘅嘢喎，嗰啲濕濕地係咩啊？乙醇。甲醇。唔係乙醇咩？應該係乙醇，係乙醇酒精。而家我哋咧即將為我哋嘅燒烤咧點火。係現場報道呢個係我老哥，佢會點火 ，hi 個 hi 啊 ，hi good， 好型，好恐怖，砰嘅一聲，呼呼。冇玩嘢。不中。小聲啊！唔中。再嚟。嚟啦！嚟啦！嚟啦！哇！猛火，藍色嘅火焰。呼呼！耶！燃燒吧！燃燒吧！燃燒吧！好型，係呢個係表哥，耶！好型，翻版林家棟。呢個係我二嫂，係佢老婆，係呢個係我表姐，呢個我太舅父。嗨，say 個 hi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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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叫什麼名字？張思珊。係張思珊，好，聽我細佬女佬，係啦。而家我哋要燒烤，俾啲嘢食你睇下，有腸仔，有蝦，有金菇，有雞翼，係，仲有上面呢啲。係啊。好，今晚我哋開始啦，繼續睇下呢個猛火，不過係一瞬間嘅火。勁到爆！係，你哋報道完畢，拜拜。